哇！咩事？咩事？好，文園嘅同學仔，我哋咧翻落去啦。好香喎！聞到上癮喎，你哋嚇。我嗰隻花叫咩花？聞到好好睇咯，呢個花百香花。它是水嘅，它是有靚樹，水上樹啦。既然咧人哋話我咁靚，咁咧應該我係呢個世界上最靚嘅花吧。今日我就同阿矮，我有爸爸媽媽，咁呢因為冬天就嚟啦，所以咧我哋一家三口就準備咧出去咧揾啲食物。我哋行咗10分鐘之後，就突然見到一個池塘嗰度有好多麵包。我哋咧就落咗去池塘嗰度，準備將呢啲麵包咧攞翻